我將馬來西亞嘅太太同埋一個香港太太咧，兩位馬來西亞太太咧，要 matching 一齊。講開講，點解你兩個廣東話咁好嘅睇中文字嘅？我讀華校噶嘛，細嘅時候。細嘅時候讀華校。咁啊，余心咧？我都係讀華校嘅。啊，你都係讀華校嘅。講翻20年前嘅故事。再想聽，再想聽，就係想聽。你而家都22歲啫。我都想啊。其實咧係真係有一樣嘢觸發到我，因為我媽70幾歲，響怡保嗰邊嘅。我怡保嗰邊，你怡保人嚟㗎？係啊。哦，你仲冇講，我知道廣東話咁好。你仲冇講你怡保人？我怡保人。我哋啱先知道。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是嘛？早晨啊，大家好啊！早晨啊，大家好。咁咧，今日咧機緣之下，我識咗兩位太太。咁咧我覺得好值得介紹俾大家認識。同我一樣係師奶係嘛？嗰啲性質啊，樣貌年紀都好類近嘅。係。咁最重要係佢係馬來西亞嘅太太嘛。本地人。我將馬來西亞嘅太太同埋一個香港太太咧，兩位馬來西亞太太咧，要 matching 一齊。大家一齊咧睇下有啲文化衝擊啊！大家有咩師奶級之裏邊有啲咩大家唔同嘅共融咧？我覺得好重要呢個嘢。係喎。係。咁但係咧，我哋個話題好多嘅，因為成日都係可以講細路仔啊，講買餸啊，講食嘢啊咁樣，就大家好投契。而且大家細蚊仔都差唔多大。係。咁佢就介紹咗我哋嚟呢一度食嘢。係。咁就大家一齊喺度等。係。咁我哋而家就去見佢哋好冇？好啦 ，Let's go。芝麻。係。原來呢度咧都叫 PJ 嘅。係喎。嗱，我睇下呢個地方先啊。其實咧呢度我係嚟過㗎。點解咧？如果好耐之前大家記得咧，其實我有拍過呢間咧一心肉骨茶。前邊咧我見到有間蘭姐非洲魚係嘛？係喎，所以咧呢度咧係馬拉嘅食物又有啦，華人嘅餐廳都有嘅。咁啊都叫 PJ 區，但我估唔到呢度叫 PJ 區。但係呢度其實因為好近以前咧，我哋嗰間寫字樓附近嚟嘅。係啦，又好近細佬學校啦，咁所以咧都有嚟過呢一頭度食嘢嘅。哦，咁我哋而家準備要去間叫馬根灘咯，我見到喺前面。喺嗰度。咁咧我見我咧佢網上高咧，佢就話咧佢出名食咩咧？辣死你阿媽，辣死你阿媽嘅椰漿飯嘅。佢其實佢樣咧出邊咧其貌不揚嘅，嚿嚿咁嘅樣嘅喎。係啦，但係咧佢係俾啲樹咁樣包圍住，都有啲格調嘅喎。而且角落頭嚟嘅喎。係啦。但係我哋兩位地道嘅太太話好食咧，我一定要相信佢。係啦，所以佢就帶我哋嚟呢度食啦。佢好醒目地咧，係啦，我哋一坐低咧，佢就即刻攞兩個 sample 過嚟睇，哇幾靚喎！嗰兩個做一 set 咧真嘅，咁係呢個海南雞飯，同埋呢一個係咩咧？炒飯。哦，所以咧就俾你睇個 sample 啦。跟住我話好，等一陣先，我哋等埋啲朋友過嚟先咁樣。點解你知唔知呢度嘅設計係咩㗎？係咩咧？佢喺馬拉屋式咧，真係好似佢哋馬拉嘅廚房啊，擺嘅嘢啊，賣香蕉啊，後邊有啲樹林啊，佢哋啲屋啊，好似馬拉屋咁樣，佢哋嘅設計係咁樣嘅。哦，即係似一啲佢哋嘅村民嘅生活係咪啊？嗰個餐廳，但係我見到佢咧，佢用嗰啲菠蘿啊，嗰啲全部都新鮮菠蘿嚟，我聞到個菠蘿味啊！佢呢度咧有早餐啦，有 toast 啊咁樣啦，亦都有咧佢出名嘅辣斯辣媽。咁佢辣斯辣媽咧，佢有分喎。你譬如話你辣斯辣媽，佢有唔同嘅雞嘅醬汁有唔同啦，咁有唔同。你譬如話扮單嘅 chicken 咧就係加6蚊，咁個辣斯辣媽係7蚊，咁所以咧夾埋咧都係13溝到就有一個辣斯辣媽噶啦。咁仲有好多唔同嘅，譬如話我想食牛肉嘅，牛肉咧就加10蚊，咁即係 total 就17溝啦。南花飯啊，或者係啲牛肉飯啊，咁都有嘅。咁但係咧呢度咧我覺得有啲驚訝就係我嚟到呢度而家其實都就嚟11點啊嘛，但係仲咁多人喺度食飯。其實如果一 lunch 好多人食嘅。係啦，所以我哋早啲嚟到係啱嘅。是嘛 ？Hello， 嗱，我哋個朋友咧到咗啦。Hello， 你要介紹下先到。好啦，就係 Sarah。Hello。係啦，同埋阿余生。係啦。我想問下 Sharon 同阿余生，點解你會揀呢間嘢帶我哋嚟食咧？因為上一次咧，我帶一班香港朋友嚟食，所以咧佢哋食得哇真係好滋味。咁我諗，哎呀，咁你叫到我就不如叫你嚟試下啦。係啦，其實我哋係有經過呢一區，但係都唔識得入嚟呢一間餐廳，因為
你如果就咁行，你唔會經過呢一個門口噶嘛，你就發現唔到佢咯。呢度其實有咩好食咧？你介紹俾我。OK，呢度咧係咪有嘅拉絲拉媽啦，都好好食啊！南花飯，係南南花飯啦。呢度有各樣各式嘅食物都好好食嘅。係。而且呢度重點嘅係環境係好優美，環境好優美。咁咧仲有一個係牛腩麵，都好好食。牛腩麵好喎，即係湯粉麵嗰隻，湯粉麵好似係辣沙。阿三拉沙，阿三拉沙，阿森辣沙。有啲人咧話講香港人啦，尤其是佢未食過阿森辣沙，佢話咁點解阿森辣沙會係有一種酸酸嘅味道嘅咧？咁樣，因為佢擺蝦醬係咪？咁嗰啲香港人嚟食完之後，佢覺得有咩感覺咧？佢哋有咩？哇！佢哋好中意咯，好中意啊！啊，一定要揀佢最特別嘅嘢食嚟啊！但係呢度好奇怪，呢度其實係一個死角位嚟嘅。係啦，但係咧，好多人自己識嚟嘅喎，點解咧？啊，係一個傳一個咯，就係咁咯。哦出名嘅係 Chendol，哦，煎都係出名嘅，係出名嘅呢個。咁佢嘅 Chendol 係自己做㗎，哦你睇到大細嗰啲 size 唔同，係自己做㗎。唔怪之啦手工。你知我發覺咧，啲人咧坐低未嗌飯嘅，就嗌咗呢一個煎堆先。佢就係出名呢個啦。哦，一陣間我哋要試，我哋要試。芝麻，點解咧無端端揾到兩位咧？世間上咁多人，點解會捉到佢兩位出嚟上鏡咧？我唯一所講就係我哋嘅緣分到。係。最近都有我哋自己有 Desert 有咪㗎嘛？咁咧我哋都會周圍揾 search 啲經紀幫我哋做嘢啦。冇錯。咁咧就識到兩位喎。係。咁咧難得兩位咧廣東話又好，你係華人啦。咁咧又講開又講，點解你兩個廣東話咁好，又睇中文字嘅？我讀華校㗎嘛，細嘅時候。細嘅時候讀華校。咁啊，余心咧？我都係讀華校㗎。啊，你都係讀華校嘅，哦，佢哋兩位係識睇中文繁體字嗰只嚟嘅。係。咁咧加上咧佢廣東話好咧，咁我哋同佢特別投契又傾咗大輪啦。咁之後咧，跟住咧我哋聽到咧阿 Sharon 有個好特別嘅故事嘅先嘛。咁所以咧就即係我哋就點解咁啊值得係同大家觀眾 share 一下。因為咧喺我心目中咧，本地人咧係好中意出國生活啊、讀書啊咁樣。或者你講下點解你個心路歷程係咩咧？咁啊，我講翻20年前嘅故事。再想聽，再想聽，就係想聽。你而家都22歲啫。我都想啊，時間保留啊。係。咁咧係後生時候咧，即係1990幾嘅時候，即係馬來西亞好興出國。係。依家都幾興㗎，仲係咪？仲係興嘅。仲係興㗎。佢哋都係中意。咁嗰時候我咧就又未結婚啦，又後生啦，想出去睇下啲世界咯。嗯。咁一去就去咗7年啦。哦，你去咗邊度？我美國。我喺美國。喺讀書啊？梗係唔係啦。做嘢。係做牛做馬，即係好似叫做佢係咪叫做跳飛機咁啊？可以咁講。係。咁點解當年你咁捨得無端端屋企人啊，或者咩？嗰時你結咗婚未？我想問。嗰時梗係未啦，單身，中意周圍去啊嘛。哦，即係過去遊歷一下，啊即係睇下當地生活點樣。係，其實我去過2次。第一次我去嘅時候咧，我帶我媽咪。係。去1個月，即係攞 unpaid leave 咁樣去環遊，即係成個美國去玩。係。咁樣去咗之後咧，因為我家姐喺嗰邊。哦，你家姐嗰邊。咁咧我就就覺得可以試下喎，咁你單身啊嘛，周圍去睇下呢個世界。係。咁一去就去咗7年。咁你喺嗰邊做嘢喎？係喺嗰邊做嘢，餐館啦。哦。都做啦嚇，乜都做啦。不過大多數都係做餐館多咯，我哋。係。咁但係你就好似住喺家姐啊，或者家姐照顧住你咁樣嘅生活咯喎。7年咁到你喺嗰邊結婚㗎？係啊。哦，即係埋婚生埋仔翻嚟添。呢間嘢咧，肯定係好食嘅。我俾大家睇幾點先？依家係11點幾，全滿啊！你知道冇？係全滿。佢朝頭早8點幾就滿㗎啦，8點幾就滿㗎啦。哦，點解冇人講過我有鋪聽有呢間嘢？得你兩位先講㗎嘛都。我真係第一次聽到。係咯，真係咯。我哋靜雞帶啲朋友嚟嘅。我真係唔想俾咁多人知啊！排隊仲要犀利咗係咪？係。去太濃咧，我會打刺㗎。哦。因為去嗰啲濃得滯。有時我太濃我會肚痛喎。係啊，我係會肚痛嘅。啊，點解你7年後你點解你會選擇走咧？你係因為捱唔住啊，定係覺得唔美國長遠唔好啊？定係一定有個原因嘅觸發到你㗎嘛？你都結咗婚生咗仔啦，嗰度。係。其實咧係即係有一樣嘢觸發到我，因為我媽70幾歲，即係講你再唔翻嚟，即係時間冇多嗰啲咁。你嘅媽咪係邊一個 KL 定係邊度？響怡保嗰邊嘅。哦，怡保嗰邊，你怡保人嚟㗎？係啊。哦，你仲冇講，我知道廣東話咁好。你仲冇講你怡保人？我怡保人。我哋啱先知道。咁你係咩人？我係吉隆坡甲洞人嚟。啊，你甲洞人，我甲洞人添，我以前都係甲洞嘅。你都係甲洞。你叫你定你自己翻嚟咧？咁好多時即係好多巧合嘅嘢，咁我就決定翻嚟咯。因為我啲我仔我女都時候好細，2歲幾咁。2歲幾啊？我就睇到嗰度嗰啲生活咧，
啲細路哥，我覺得，因為我哋如果做工嘅話，我哋好多時間翻去做工嘅時候，就冇乜理到細路仔嘅。咁成日真係好似 daycare 嗰啲咁咯，都唔係幾好咯。哦，即係冇照顧到佢哋。冇照顧到佢哋。咁我就諗到，哎呀，不如呢次翻去咯，翻去可以陪到我媽幾多年就幾多年。當時細蚊仔係細，即係2歲啫，好細2歲啫，即係成日抌低喺託兒所咁樣冇照顧到。但係如果你咁樣咧，你繼續長此落去，即係你唔走啦，變咗個細路仔可能好難教喎。係啱，因為我睇得太多嗰度。你睇咁樣，你舉啲例子睇到啲咩咧？我又冇去過住過。因為好多 Asian 咧，佢哋好勤做工，尤其佢哋真係好捱得啊！啲細路仔咧就〜即係喺嗰啲 daycare 嗰度，擺低冇乜啊！有時你喺街睇到啲細路仔咁走嚟走去，因為我住嗰個係住宅區嚟㗎啦。你可以睇啲細蚊仔喺度走嚟走去，即係冇咩理到。但係嗰度又唔可以咁樣俾佢哋走喎，跟住警察都會 call 你嘅門講：誒做咩你嘅 children 可以出面走嚟走去啊？或者即係出去冇人帶啊，屋企人唔可以掉低佢哋喺屋企嘅，唔出聲咁樣就擠低擺喺度。咁嗰啲 neighbor 鬼佬咧就會 complain 㗎嘛。做咩你咁樣掉低啲細路仔喺度啲咁樣？就唔得咁，但係就好容易學壞咯，如果咁樣。係會啊！佢哋嗰啲性格好鬼佬化 ABC 嘛，我哋講，好嗰啲我哋啲，即係我係比較保守㗎啦。其實我都係嘅喎，我都係接受唔到，我接受唔到，都係比較保守人。咁我想我細路仔翻嚟讀華校啊，因為我覺得華文響馬來西亞咧都係好所謂嘅都幾好㗎。係啱，因為咧，如果你唔冇帶佢翻嚟咧，佢一定唔識中文。係，佢一定唔識㗎，連講都唔識講。好似我啲侄仔侄女而家喺嗰度，佢哋唔識㗎，佢哋講廣府話、廣東話都要啦啦咔咔咁。我哋有代溝嘅，我同你講。係啦，我相信你都知有代溝嘅真係。呢個係最基本版嘅，呢個就係扮蛋雞。因為頭先就講啦，如果你譬如話你揀唔同嘅雞，又係佢會擺落去唔同啦。如果有啲人咧，阿余心頭先講喎，如果我唔要呢個雞，咁呢個幾多錢？799，真係大聲嘅加價。799。呢個係咩嚟咧？呢個米香，即是係米粉蟬米粉，即係炒米粉。但係佢見到個顏色，佢係咪辣㗎？有多少辣嘅？辣辣味咁嘅。因為我哋本地人都好中意食嘅。有多少辣帶多少酸咁樣，好中意食嘅。我試呢個南花飯先。個南花飯真係靚㗎，其實。係啦，簡單啲都係自己種㗎，你喺出邊嗰啲。哦，全部都自己種㗎。哦，唔怪得。試下先。呢個係本地，我哋真係食呢啲咁嘅嘢多㗎。都會食呢啲咁多啦。呢啲都算係叫做馬拉餐啊。可以咁講。涼嘢餐。涼嘢餐係啲涼嘢餐咯。涼嘢餐。因為先嘛，你覺得同你食開嘅有冇分別？係咪特別味道唔同？呢個都好食喎。呢個真係好食。呢個好食啊？係啊，佢咧嗰個雞上高咧，因為咧涼嘢係出名嗰啲係醬汁咧，入邊好多料㗎，所以咧你食落去嘅時候咧，你又會食到少少佢嘅醬汁味。終於記得啦！佢入邊咧佢擺咗啲香茅，所以咧你食落去嘅時候仲食到香茅味。係啊，跟住咧，哇！佢呢一個唔怪之得咁多人嚟食，係真係好好味。佢嗰個蘭花飯 very good。呢啲叫馬拉菜嘅咩？咁呢個事頭都係唐人嚟係嘛？加拿大人。咁呢個牛肉咧，佢係自己加到一個 item 落去咯，我睇應該係都唔差㗎。係咯，唔錯喎。我就見到個牛肉麵唔錯啫。佢仲有啲牛腩啊、牛筋咁樣嘅，另外一碗如果度係芥都得㗎。佢係哈拿嘅食物嚟嘅。阿余生啊，我想問下點解？因為你係阿 Sharon 介紹俾我識㗎啦。一出嚟見面嗰時，你好似兩姊妹出現咁啦。咁點解當其時你會即係你係點樣識 Sharon 定係點樣？你哋大家係合作咗幾耐啫咩嘅咧？大概識佢係10年左右啦。識咗咁耐。咁點解嗰時你會即係同佢識到佢嘅？其實我都唔了解。偶然之下咁，因為佢係做 Desert Park City 嘅，咁我有好多朋友都要揾嗰度嘅單位，咁我就 call 起 call block 咁樣咯。即係住宅樓咁樣，因為佢做住宅多㗎嘛。係做住宅多嘅。係啦，咁樣。咁你咧？咁你係做咩嘅？我就係比較參咗少少，我有做工商啦，即係嗰啲廠啊嗰啲之類咁嘅嘢。廠嘅我其實識做廠嘅朋友又唔太多㗎，成日。係咯。其實通常識嘅朋友都係做住宅多㗎。點解你咁偏門又揀廠嚟做咧？點解揀廠嚟做？我覺得廠比較適合我咯。點解嘅？因為係咪你住家係咪做住家係咪會比較多嘢做啲？咁當然廠都會好多嘢做。
因為廠嘅我哋對嘅人係唔同咯。係點樣對咩人啊？我真係冇乜了解過呢個範疇嘅嘢，老實講。嗱，商廈嗰啲我仲有少少了解，廠我真係冇乜點了解。我有試過去啲拿督嘅廠，佢自己即係開成間喺度嗰啲咧，我有去參觀過，佢有即係同我介紹啦。但係譬如一間吉廠啊，要租俾人啊，賣俾人啊，或者揾地起啊嗰啲咧，其實我冇乜接觸過呢個範疇。你係咪搞呢啲啊？我都有搞呢啲。咁啱你識到你真係，係啊我終於開拓另一個新範疇。我哋真係好少識到一啲咧係專門做廠嘅。係點啊？你點解會做呢？同埋要點樣做啲咩嘅咧？你成日同佢哋喺呢？OK，我做嗰陣咧，因為係咁啱係朋友，因為有幾個朋友都係係有廠，有廠俾我做，即係做生意咁樣。做生意嘅咁咧我就由嗰度開始，慢慢學下點樣做廠。因為學㗎其實。愛時間咯，因為嗰啲廠同屋企唔同，咁一睇咗就成㗎。可能你真係要幾個月啊，正做得單。咁艱難等嘅嘢你都做嘅，點解？咁即係如果係大單嘅嗰啲嚟講啊，真係要時間咯。可能佢冧心會唔會大啲咧？如果做廠嘅時候，因為你成笪地或者個廠，嗰個價錢會唔會比住宅高嘅咧？其實會。咁即係其實你中意佢個 commission 高咧？肯定啦，肯定嘅，我知喎，即係肯定啦。係咪冇乜人競爭咧？即係冇競爭好大㗎，競爭大㗎，好大競爭。廠反而係大競爭㗎，好大競爭㗎，因為而家好多嗰啲後生仔女啊。你賣嘅成熟穩重啊嘛，你同佢哋唔同嘅係咁樣，係咁。即係做熟嘅客多咯。熟客多，本地人定係外國人會做呢啲所謂買廠或者買地？咁邊啲人多咧？或者會唔會而家中國人嚟多咗之後，佢哋都會做呢啲嘢咧？我真係了解下啫。OK，本地人咧，因為我嘅客仔大多數本地人，咁外國人都係有外國人，我哋係經過另外一方再介紹入嚟嘅咯。即係比如中國人啊、香港人啊咁樣。咁佢哋買嚟做咩咧？係租俾人定係真係自己做生意？首先係哋租先，租咗如果係對諗住成熟咗，佢哋會買嘅。即係佢哋做生意嚟啫。做生意嘅喺嗰度開廠啊。通常係咁樣啦，真係多，即係咩人都喺馬來西亞做生意咁多。而家嚟講，我覺得係中國人比較多咯。真㗎？係做咩生意咧？請問？即係八卦問嘅。佢哋係生產啊。生產啊？咁係咪要運啲機器入去咯？要運機器入嚟咯。咁做廠會唔會有好多拉神啊？因為又話要攞呢個拉神，嗰個拉神，呢樣嘢又唔做得，嗰樣嘢又唔做得。或者哈拿咁啊都要係咪咁講？係啊。嗰個係佢哋嘅，即係講嗰個係個租戶，佢自己要去申請先咯。當然，如果係去租嚟講，我哋去睇佢有唔有拉神咯，睇呢度有唔有廠啊，或者係外國嘅廠啊。我哋要俾全部嘅資料俾個地主知道啦，即係廠主知道啦。唔緊要，遲啲先嘛。我哋捉住阿宇森，帶我睇下。喂，如果你有啲咩廠房啊、地嗰啲嘢咧，帶我睇下。我嘢又拍得多啦，我未試過拍廠啊，或者係買地。咪有啲人興買地自己建添㗎嘛？你哋係咪咁講？其實我比較少去拍呢類嘢。咁我捉住你㗎，我遲啲係啦，係啦。快啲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喂，同埋呢度嘅乾淨程度都好好。有時你去嗰啲普通嘅馬拉餐嗰啲，有時冇咁企理。呢間嘅乾淨程度唔錯，幾好啊，喺度做得唔錯。佢嘅特色就係整到咁樣嘅樣，好似個縫咁樣，係咪？好似個縫咁咯。係。佢種自己嘅嘢喺度。睇住你嘅時候咁凹凸嘅，我講。一入我哋唔錯。因為佢喺出邊睇咧。就好似人哋嗰啲馬拉屋咧，冇錢咧喺出邊咧搭嚟搭去咁樣。係啦。但係你行到入嚟個縫入邊咧，其實佢係靚嘅，係咧咁樣，係啦。但係而家啲人係咪就比較中意咁嘅 concept 咯？係呢啲叫古早味啊嘛，係咪？係啊。係啦。我比較中意佢咧，出邊種完啲嘢自己食翻，係嘛？嗰啲扮單葉又係自己種喎，蘭花又係自己種喎。係啊。講翻嚟真係 Sherwin 的故事嗰度先啦。係啊。咁未講完，未講完。係啦。咁點解其實講到邊度咗？你講到你爹哋你媽咪嚟翻嚟想照顧佢。你原因你翻嚟馬來西亞係因為你媽咪都年紀大啦。係。咁你轉到翻嚟馬來西亞嘅時候咁點啊？咁呢啲細蚊仔點處理，同埋你自己點樣揾食或者咩咁翻到嚟突然之間？咁啊，真係點講咧？咁我翻到嚟咧，我唔係做地產先嘅，咪做飲食嘅。你又做飲食嘅又係跟住。係啊，咁中意做飲食嘅。咁我翻嚟做飲食嘅，翻嚟梗係做飲食啦。咁失敗咗。你做咩飲食？喂，我想聽下你做咩飲食跟住。咖啡，我開咖啡嘅時候，即係失敗咗。咁啊，嗰時候細路仔又細啦，即係要顧老人家，又要顧仔女，又要顧鋪頭嗰啲，話即係好似成個癲婆咁啦。好辛苦。好辛苦。咁啊，到最尾咧，哎呀，我棄權啦，我唔做啦，飲食嗰啲。咁我就做出咗嚟做地產，咁我做下又可以照顧到細路哥，再上再落，放學嗰啲咁啊，又可以做自己嘅嘢，咁啊自由啲係嘛？自由啲，做到今時今日咯。做咗好多年㗎啦。
20年啦。我聽阿雨心講都因為咁你入行啊嘛，可以自由啲照顧細蚊仔嘛。係係啦。咁你喺細蚊仔曾經你嗰時細啦，喺外國啦。咁你覺得翻嚟馬來西亞，你係俾佢讀咩華校啊、讀中啊，定係俾佢讀國際學校定咩嘅咧？我咧就俾佢讀華校，因為我哋諗到咧，馬來西亞華校係唔錯嘅。我想佢哋識中文，咁我就決定咗俾你讀華校咯。最多限度個基本6年讀到6年級嘅華校生咯。所以佢哋而家係識中英文都識啦，馬來文都識嘛。都識。咁因為咧有好多人咧當年冇讀華校嗰啲咧，佢唔識中文，佢連睇都唔識睇啊。咁佢哋有呢一班人咧都好後悔啊！佢話當年如果我讀華校，我識中文，我識睇添啦，係嘛？係啊！我仔女都係本地嘅華校嘅小學華校。中學都係讀中啊，都係華校啊。你覺得華校好唔好咧？咁其實讀完之後，你已經讀完咗㗎啦嘛？你覺得如何咧？你覺得其實？其實華校嘅 discipline 會好啲咯。係啱。紀律會好啲咯。係咪靠到啲即係德性啊，同埋啲紀律嗰啲會教下咧？其實不幸會比較好啲咯，我覺得係啊，會係啊，即係因為佢係比較嚴格啲啊嘛，啲校長老師都會嚴格啲啊。點解你中意背後排晒隊㗎？有麝自然香，竟然係排隊食飯。食飯呢間好多人食嘢嘅。係啦，喺呢個真係嚟緊啊！係咯，都好似係算係山卡啦。我哋快啲食埋個甜品佬走冇咗就呢個台。係啊，成日12點幾都排晒隊㗎啦。係咯。媽咪佢話呢個好出名㗎喎。係啊，呢個係出名嘅。但係佢出靚喎，我連喺個椰糖啊，睇佢成個樣都係靚喎呢個。因為咧，我係見到咧，每一台咧，就算飯未嚟咧，佢都係嗌咗呢個甜品食咗先。係真係嘅。嗰啲椰糖啊，椰糖。我見佢咧嗰個顏色嘅椰糖咧係特別深色嘅，呢個。記得啊，全都係自己做㗎。全部人手自己做㗎啦。係啊，椰糖好食啊！好食啊！個椰糖好香啊！阿 Sharon，我想問下你咧，咁你經咗咁多年啦，你有冇後悔咁樣翻嚟？你知美國曾經股票又猛咁升，跟住經濟又咁好咗咁多年，你有冇後悔翻咗嚟馬來西亞？係啦，冇，我覺得我翻到嚟係啱嘅。點解咧？我覺得呢度比較適合我咯。我自己覺得啦，我自己個人認為啦，呢度嘅生活喺呢度咁多美食，你睇下，邊度可以唔翻嚟咧？喂，講一講喎，你喺嗰邊做餐飲業啊？你覺唔覺得嗰邊啲嘢食好貴啊？同埋要俾 tax 手高，有冇呢個咁講？係啊，仲要俾 tips 添嘛。係啊。你嗰邊會唔會消費好高咧？嗰邊食嘢你覺得其實？其實普通人咧好少去餐館食嘢嘅，即係有咩特別嘅 occasion 啊，淨係出去餐館咁樣食嘅啫。係啊，通常嗰度嗰啲普通人啦嚇，我講嘅普通打工嘅，佢哋都要帶自己嘅 lunch box 啊，乜去 office 嘅喎。係啦，我姐夫啊都係帶 lunch box 翻去食嘅。咁佢哋咧而家有好多親戚就話：我而家冇出街食飯㗎，因為好貴嘛。係啊，全部都喺屋企食㗎咋咁樣咯。咁變咗唔夠膽出街消費咯。你啲仔女會唔會怪你？哎呀媽！你嗰時如果冇帶我翻嚟，我做喺嗰邊做 IT 強人啊咁樣嗰啲，即係會唔會咁樣咧？佢哋咁又唔會喎。咁我而家我女咧都係喺美國讀書嘅。哦，你個女喺美國讀書。哦，咁點咧？佢係因為唔係喎，最近好似特朗普有咩喎？又將不過馬來西亞唔歸類，中國同香港啊，俾佢掟出嚟，你知道冇？我知。咁佢揀美國讀書，因為始終佢即係喺嗰個學校嗰邊比較好啲啦，係咪咧？可以咁講咯。定佢讀嗰個科目嗰邊係比較發展得好咧？其實咧，佢係去嘅時候係諗住去 survey 下行下。出去睇下個世界，咁又好似你當年咁樣想睇下呢個世界，咁又自己揀到個學校嗰度讀書咯，咁我又得佢發揮。佢係幾大先過去？即係最近先過去。最近先過去，即係佢喺度讀晒Form 6咁樣先過去嘅。哦，即係最近先過去讀大學咁樣嘅。係自己揀，自己安排，自己搞掂晒，自己揀自己嘅前途啦。係啦。過嚟呢邊咧，即係馬來西亞好多人都話喺外國回流嗰啲尤其是呢度嘅生活比較悠閒啲，冇咁壓迫啊，即係咁樣。所以其實你咁樣喺美國翻嚟之後，你有冇咁嘅感覺咧？即係嗰邊會唔會揾食艱難啲？呢度比較輕鬆啲咁樣嘅？都唔係嘅，咁嗰邊嘅生活都係睇你做咩工作。如果你同做飲食業嗰啲咧，就係做到冇時冇間嗰啲咁咯。你知做餐館係好長時間。如果你出邊打工嗰啲咧係都係幾 relax 下㗎。好 relax 㗎。會唔會好難揾工咧？如果你係文職嗰啲？嗱，我就處咗20年啦，我唔知啦。而家嘅時間，嗰時候我喺嗰邊嘅時候咧係幾容易嘅。阿如心咧，你啲仔女已經大咗未？我仔女好大㗎啦。幾大？大唔大過我你？係大過你㗎。真咩？佢哋已經做緊工啦，未？做緊工㗎啦。做緊工㗎啦。咁我真係好大喎。好大個咗，咁你甩晒身啦。咁你講到，咁你兩個嗰個職業其實都係叫做咩？
半自由身半退休咁做啫，你都唔係話要 full time 限時限刻咁做嗰種㗎啦。我相信大家。半退休咯，而家咁嘅歲數嚟講，即係做一啲熟客啊，或者咩咁。係啊，做嗰啲熟客仔咁咯，好啦就人外有做工咯。哦，咁因為講真係唔做都唔悶嘅。好悶㗎，有個寄託啦，寄託啦，有個寄託，而所以且又中意做。係啊，又同我哋咧揾好嘢食。係啊係啊，因為月心成日出街食飯，所以咧佢可以介紹好多美食俾我哋嘅。做下做下。係咯，但係你做咗好耐，我知你主力係做 desert park 啦，但係你就主力都係做住宅㗎啦。住宅多。住宅多啦，好啦，大家有興趣要揾咩工廠啊、工商下住宅嘅朋友啦，咁你聯絡下佢兩位啦嚇。冇錯係啦係 OK 好啦，今日唔該晒大家，OK，拜多謝，拜拜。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